頭先喺街市買咗半斤嘅基圍蝦，咁諗住用荷葉龍仔蒸啦。買嘅時候仲扎扎跳，不過拎到上嚟就全部都死晒。我哋處理一下啲荷葉先。呢個荷葉呢，我就用水略為清洗過，跟住呢，我哋擺落去烚佢一烚，因為啲荷葉都污糟嘅。咁點解烚咁多塊呢？一陣我會整個荷葉蒸雞。呢個荷葉呢，我就烚過同埋洗過嚟噶啦。咁我哋由佢將佢對接一半，對接一半之後呢，我哋攤翻開佢少少，咁樣由佢，因為我哋都要唔到咁多嘅，咁先擺翻落去。啲蝦洗乾淨，咁呢個蝦好簡單啦，去咗呢個刺。同埋去咗前邊長嗰兩條竹鬚就得㗎啦。咁由佢原隻啦，原隻擺翻落去就得㗎啦。啲蝦鋪咗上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冚翻塊荷葉，水滾落鑊啦，大火蒸佢4分鐘都得。我哋整個蒜蓉辣椒豉油，灒啲滾油落去。俾少少蒸魚豉油，呢個蒸咗4分鐘啦。我哋睇下蒸成點。蒸得好靚。